你唔記得名唔緊要，但係我係試過耳邊聽到係，咦呢隻嘢咪無線噶嘛？點解要用呢隻嘢咧？以前後生啲，我如果用聽到咁講，我真係會，你唔係話我啊嘛？我人嚟噶，一個個你尊重嘅可以一位位，我哋唔可以講係一個明星。我成日都講，我哋係一個演員。惡啊！點樣為之惡？點樣為之奸啊？咁你話想當年成灰安個樣惡唔惡啊？我成日都好溫柔噶，所以睇人唔好睇外表咯。係啊，好溫柔噶。不過我係一個容易俾人撻着嘅人，都係有句說話咯，少說話多做事咯。呢10年8載要分一樣嘢，咩叫演戲？咩叫撈戲？演戲係真係嗰個角色俾到你去用心去演，撈戲嘅咧就係咩叫撈咧？搵食啊！因為你要出糧嘅，入行幾10年都覺得自己仲係一個新人噶，因為好多角色都仲未嘗試過啊嘛。即係你都識睇，成日都係做反派，就算做正派嘅，可能都係做一個好簡單嘅警察咁樣、差人咁樣樣。我唔知係咪其他人都有，我都會有，唔衰得，你衰唔好衰到貼地啊！